咁啊有同學仔問呢一條啦，咁啊問 alpha 3次加2027 beta 1次，咁啊一個係3次，一個1次，咁你要降 grade 先啦。咁降 grade 嘅話咧就要問佢啦。咁啊首先咧就 alpha 佢嘅答案啦 ，OK， 咁啊咁就懟落去先啦，因為你見到啦，呢、個就 alpha 等於 x 等於 alpha，x 等於 beta。咁所以咧就係佢嘅答案係咁嘅意思。咁啊，首先兩個答案相乘咧就係2026。咁啊兩個答案相加就係-1over 1，咁就1。好，咁啊而家問我呢個咁嘅嘅嘢，好，首先咧我就將個 alpha 咧就懟落去先。咁我就會係 alpha 2次再減 alpha 再加2026。要 alpha 3次喎，我咪全部乘 alpha 咯。好，咁如果 OK 嘅話咧，咁我就有咯。原來 alpha 3次咧就係等於 alpha 2次減2026個 alpha 嘅。好，咁啊，咁即係話呢個咧我就可以變身啦，就會變咗 alpha 2次減2026個 alpha。跟住再加2027個 beta， 咁又係唔掂喎，大佬，我有 alpha 2次嘅，又再問多佢一次，呢度，又再問多佢一次，原來呢個咧，你掉個 alpha 同埋個2026過去咧，你 alpha 2次都係呢嚿嘢嘅喎，咁所以呢度咧就會係 alpha， 跟住就會係 alpha 減2026，咁跟住再減啦。2026個 alpha 再加2027個 beta。好，咁冇問題嘅話咧就繼續去㗎咯。咁啊減2025個 alpha 啦，咁跟住咧再減2026，跟住再加2027個 beta。好，冇問題，繼續去。咁啊，呢一個係減一個加喎 ，OK。咁佢個 alpha 大啲喎，咁即係只可以 alpha 減 beta 啦。咁我抽個負出嚟。抽2025出嚟，咁呢度咧就變 alpha。嗱呢度咧我拆開啊，即係你幻想呢個咧係2025個 beta 再加2個 beta， 咁即係話呢個咧我就會變咗減 beta 啦。我抽呢個，呢一個同呢個抽。好，咁啊跟住咧就做個減2026啦，跟住再加2個 beta。好，繼續，咁啊，咦 alpha 減 beta 係乜嘢 ？alpha 減 beta 咧就會係好，開方 alpha 加 beta 2次減4個 alpha beta。好，咁呢度咧就係減2026，跟住再加2個 beta。咁有冇問題嘅話咧，咁啊繼續前進。好，呢、個代數啦 ，alpha 加 beta 係1啊，1嘅2次減4乘以2026，咁就再減2026，再加2個 beta。好，咁啊呢嚿係乜鬼嘢？我都唔知喎，大佬 ，OK。咁啊唯有咧就靠部計數機 check 數啦。好，咁我撳一撳個計數機先。咁啊撳 program 2啦，其實撳 program 2咧就已經即刻咧可以知道呢個答案㗎啦。咁你撳翻1啦，跟住係-1啦，跟住2026啦。好，咁啊呢啲係 vertex 啦，唔使理㗎啦，唔使理。好，咁啊入咗答案㗎啦，個答案咧就 A 咧係細啲，A 係細啲 ，B 係大啲嘅。好，咁啊所以咧而家佢話 alpha， 咁即係而家呢個係 B， 呢個 A。咁我就撳啦，原來佢要 alpha B 嘅3次減加2027個 alpha A。好，咁呢個就係答案啦。咁啊就會等於-2025啦，跟住撳 Shift EXE， 佢超有 complex number 喎。咁啊要睇一睇你個老師係咪出錯數啦。咁啊或者等佢去解俾你聽啦。咁啊計數機，你覺得計數機會錯嗎？我真係。好，咁我試下啦。嗱，我執咗嗰個樣啦，我而家 check 下係咪等於呢嚿咁嘅機嘢啦。好，咁啊拍機啦呢嚿嘢 ，OK， 我都唔知咩鬼嘢呢個。-2025，咁跟住唔係喎，我要揾嗰個 beta 先啊。beta 咪就係 A 咯。OK， 我有啦，試下先啦。-2025乘開方就1
減4乘2026。好，繼續。咁跟住咧就生括啦。咁跟住咧再減2026。咁跟住再加兩個 beta 係 alpha A 啊。好，睇下出咩先？-2.25啊。跟住撳 Shift EXE，咦，又係正話嗰嚿數喎。咁即係話咧，呢個就係答案啦。咁啊，唔知你個老師想點啦？OK，咁啊，等你話我知你個老師想點。